今日帶大家嚟呢間叫做 Chillness Coffee 嘅地方食拉麵。入到嚟滿晒，佢叫我揾呢一個門口呢個嚟登記，咁所以咧，但係唔係好啊，我要試下先，都唔係好得。呢度 take order 咧就係可以 scan 啦，其實好多地方都會係咁。咁咪俾埋 WiFi 個 password 嚟。傳統嘅日本拉麵啦，有啲乾葱，兩邊蛋啦，有啲粟米啦。呢啲應該係木耳嚟嘅，應該係。啲叉燒都見佢整得幾靚，份量都 OK 喎。如果講因為好多食啲叉燒拉麵其實都好簡單嘅嗰啲配菜好簡單，咁呢個都算係比較多。而我自己咧，通常食呢啲一定會飲個湯，飲一啖先。一定好味嘅喎呢啲湯。如果食日本拉麵個湯唔好味，嗰間嘢一定好唔得。好，開始食嘢。當然主菜係個麵啦，要食落先知好唔好食。好啦，試下個麵啦，而家可以。喺 order 嘅時候咧，就冇乜特別要求話係用啲咩麵啦，同埋要個口感係點啦。有啲地方食日本拉麵就好多，俾你好多選擇㗎，呢度就冇嘅。咁呢一個咧屬於中度嘅腍啦。有咗咁靚嘅湯底咧，就一定好食㗎啦啲麵。跟住叉燒啦。如果你去日本食嗰啲叉燒拉麵，通常得兩片，薄薄地嘅，因為就主打咧啲湯同埋個麵。咁但係嚟到加拿大，如果咁樣可能俾人覺得呃錢啊，所以呢間咧就有4塊幾厚嘅叉燒，試一試佢。我就覺得偏鹹嘅呢個。如果你一個人食4塊，會可能會覺得特別鹹。咁覺得鹹啊，可以食翻啲木耳啦，或者啲乾葱去中和一下。補充翻啦，雖然佢係醃得係鹹嘅，但係因為佢真係有醃過啦，就中意食味道濃嘅人咧，其實都係應該中意食。同埋呢啲叉燒嘅肥嘅位置，其實咧入口即溶㗎，絕對唔覺得油膩。另外叫咗煙三文魚嘅 Benedict， 咁而家可以試下佢嘅味道啦。薯角比較深色啲，呢兩嚿都算淺色㗎啦。試下個味道。好夠熱啊！味道啱啱好，又唔會太鹹。外脆內軟。好啦，個 Benedict 啲蛋流落去啲三文魚嗰度。做得啱啱好啊！個蛋都好重牛油味。應該係大量牛油。我切咗一部分出嚟，睇一個橫切面。
底下個包幾脆。煙三文魚配 Benedict 我係首選嚟。當你揭開啲三文魚咧，喺三文魚同埋個包嘅中間其實係有啲牛油果嘅沙律，所以我香味啊，就係嚟自呢度啊。中意食牛油果嘅朋友就特別喜歡呢一個組合。咁少少嘅沙律菜啦，咁就攞嚟中和翻啲油膩。我叫咗一杯 cappuccino 啦，見到隻拉花都拉得幾靚。呢個 cappuccino 咧，嗰個咖啡味好濃，中意飲濃咖啡嘅可以嚟呢度試一試。另外呢一杯咧叫 cortado， 又係啲奶同咖啡比例比較少啲嘅，1:1或者1:5啦。西班牙定係葡萄牙嘅 style 嘅咖啡。如果你喜歡我嘅分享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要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！拜拜。